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年嘅一人一花準備又開始咯喎，預備好未呢？點解學校咁鼓勵大家參與一人一花種植活動？當然因為有好多好處啦，除咗可以美化環境之外，更加可以有效咁樣潔淨空氣嘅品質。美國太空總署 NASA 更加評咗10大最能夠淨化空氣嘅植物，包括常見嘅虎尾蘭、黃金葛等等。唔知道大家屋企有冇相關嘅植物呢？而且越嚟越多科學嘅研究話俾我哋聽，栽種植物除咗可以促進身心靈健康、舒緩壓力之外，仲可以提升免疫能力、促進腦部嘅健康，令人開心、令人滿足，真係身心靈都會好健康噶。當然唔少得嘅係你哋嘅好處啦。原來咧家中咧種植物可以減少60%有害嘅物質，對於小朋友嘅記憶力會提升嘅喎，對眼睛又會有幫助。所以一個小盆栽真係好大意義喎。咁樣事不宜遲啦，就睇下今年嘅一人一花係咩嚟先。今年一人一花嘅主角就係佢啦，一寸紅。你會見到咧有 QR code 喺度嘅，大家可以咧嘟嘅 QR code，可以咧望下康文署擺咗上網嘅種植資料，或者可以咧慢慢瀏覽下我哋咧分開唔同內容、唔同節數嘅一啲小短片，俾大家咧喺種植嘅過程唔同階段咧都慢慢可以有相關嘅協助。唔知道大家聽到一寸紅個名之後，個腦海裏面有冇個畫面？大概個花係咩樣呢？冇錯啦，就係佢啦，一個花嘅外形同名字好配搭到嘅植物，係咪好靚呢？一寸紅嘅花語咧有熱情啦、熾熱嘅思念，佢嘅寓意咧，因為佢紅色啊喎，咁好似好熱鬧咁樣，都賦予鴻運當頭、喜慶同埋吉祥嘅美好寓意。唔知道你見到佢之後，諗起思念，諗起咧吉祥想祝福嘅對象會係邊個呢？而呢個對象會唔會係你呢朵花呢盆花收成之後想送俾佢嘅一個對象呢？一寸紅咧已經有好多嘅資料咧擺咗上網噶啦，都啱啱個 QR code 咧都會見到。咁我哋呢度咧淨係重點抽少少嚟講下啦。咁一寸紅咧其實係多年生嘅草本植物，好中意陽光，好中意溫暖。當然啦，都唔代表佢可以暴曬嘅。咁呢個植物咧要排水量好嘅喎，而佢哋嘅開花嘅季節咧喺香港嘅秋天到下一年嘅春天咧都係佢哋開花嘅季節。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俾大家細心睇下花啦、葉啦同埋莖部嘅特徵。先嚟望下花先，大家可以見到一寸紅嘅花咧，佢係以輪狀聚散排列，咁佢係頂身種狀嘅花序。你會咧驟眼望落去就好似一串串嘅炮仗。咁係咪就係得紅色嘅咧？又唔係喎，咁其實咧都會有紫色啦、橙色啦、粉紅色等等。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觀察下個莖部。個莖部咧係有啲特別嘅喎，佢係直立光滑，但係有冇留意下佢嘅莖部唔係普通嘅圓柱形狀嘅喎，佢係4棱形嘅喎，好有趣㗎。葉片方面咧，佢係對身嘅卵形，咁你見到咧葉嘅底部係圓形，但係咧前端咧係尖嘅喎，而佢嘅邊咧葉緣咧係鋸齒狀，喺花苗期間咧都會見到咁樣嘅葉片形狀嘅喎，大家都可以到時細心留意下喎。今次嘅內容咧就會去到呢度，希望呢個小簡介讓大家對一寸紅有初步嘅認識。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詳細嘅資料，當然上翻康文署或者掃翻呢個 QR code，知道多少少啦。咁下一節嘅內容咧就會講下小花苗準備帶翻屋企咯。咁有啲乜嘢我哋可以預先準備，讓小花苗盡快可以適應屋企，讓我哋咧可以種出美麗嘅花朵啦。咁我哋下一節嘅內容再見。